Inspiration 中文科老師 Miss Ella 啊，今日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句子嘅元素有啲乜嘢。我哋先嚟睇下擬數句。擬數句即係代表句子入面要有人物加動作呢兩個元素。第一題，我哋見到有個男仔喺度玩緊玩具車喎，我哋當呢個男仔係弟弟。在玩緊玩具車即係玩耍啦。弟弟在玩耍，咁我哋就有齊人物再加動作呢兩個元素，咁就完成咗一句擬數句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我哋再嚟睇難少少咯。今次我哋睇三數句。三數句即係句子入面要有人物、地點、活動呢三個元素。第一題我哋見到有一班同學仔喺度做緊運動喎，我哋就可以寫同學們在操場上做運動。咁我哋就有人物、地點、活動呢三個元素，完成咗一句三數句啦。咁我哋再將難度提升咯喎，我哋去睇大家成日都聽嘅四數句。四數句即係代表句子入面要有時間、人物、地點、活動呢四個元素。第一題我哋見到有一隻蜜蜂喺花間採緊花蜜喎，我哋先俾時間佢，可能係早上。蜜蜂在花間，事情係採花蜜。咁我哋就呢一個句子入面有時間、人或者物、地點同埋活動呢四樣嘢啦。咁我哋就完成咗一句四數句咯喎。我都準備咗3條題目俾大家試下，完成咗嘅小朋友可以喺留言區同我分享喎。